Hello，各位，唔好意思，背景比較嘈，因為咧喺我前邊咧係一個人工瀑布，我而家咧係喺泰國曼谷，聽日我先返香港。啱啱咧搭 BTS 咧經過一個見到一個好靚嘅地方，即刻咧就叫咗落車，就嚟睇下，帶大家睇下喺一個商場嘅外邊咧做咗個好靚嘅 decoration， 大家睇下，睇下先，我可以點樣轉翻個鏡頭出去咧？係呢度，係啦。大家睇下咧，喺一個叫 Sam Centre 嘅出邊咧，喺一啲嘅樓梯喺瀑布嘅側邊，佢哋整咗咧係好靚嘅花，好靚嘅彩虹嘅地下同埋樓梯。咁因為咧呢一個月係驕傲月啊，係叫 Pride Month，係性小眾同埋係被邊緣嘅人士都應該自己可以引以自豪，以自己嘅身份嚟自豪嘅一個我哋叫推廣，同埋希望社會接受社會大眾接受我哋一班被邊緣嘅人，讓我哋唔再被邊緣。咁我自己對呢啲大商場入邊嘅一啲名牌啊、貴價嘢，我就真係一啲興趣都冇嘅，因為我知道佢哋其實喺邊度做，喺邊度即係再掛個牌上去，跟住就成為咗原本價格1000倍之後嘅所謂名牌。咁但係對於呢啲，譬如喺泰國曼谷對小眾嘅包容接納，係我更加欣賞、更加喺呢度會流連嘅地方。咁下完啦，即條樓梯咧，帶大家睇下喺呢個商場出邊咧，仲有一啲好靚嘅花蝶嘅蝴蝶嘅 decoration。我自己係好中意花嘅，亦都好中意蝴蝶。至少因為咧，影花除咗會大風影響之外咧，係唔會走出去噶嘛。所以咧，亦都唔會發我脾氣，話我影得唔靚。俾大家睇下咧，呢個 Sam Centre 喺呢一個外牆亦都有呢一個 banner，The Celebration 冇得穿埋啲，咁我行埋啲，俾大家睇下呢一個拉咗個好長嘅橫額喺呢度。The Celebration Rise to Love 2025，咁呢一個係一個好大嘅一個標語，係好遠好遠都會望到嘅。咁雖然我自己咧就好少用雙性人嘅 logo 旗幟，即係一個圓圈，大家望見左邊一個紫色嘅圈，黃色嘅底，呢個咧係國際上面都幾通用嘅一個雙性人嘅旗幟嘅一個符號。我好高興，雖然我自己唔係點用呢一個嘅 logo，但係咧喺呢一個包容嘅一個地方，亦都被包括咗落去。咁但係大家係啦，行一行睇睇，我而家喺身在 Sam Centre 一個好靚嘅一個地方。佢靚唔係因為佢名牌，唔係因為珠光寶氣，係因為佢對小眾、對被邊緣嘅人嘅一個關懷。呢一個先係美麗，呢一個先係讓人被吸引你去走埋去嘅地方。咁短短嘅一個 like， 希望大家喜歡。轉翻俾我個樣俾大家望下先。精神應該唔錯嘅，雖然過去幾日咧去開會，都幾攰。同一班嚟自
近水啊！哇哇，吹埋嚟我度，好難走。同一班嚟自亞洲唔同嘅國家嘅關懷小眾嘅牧者一齊去交流，去互相支持，去互相擁抱，互相鼓勵。咁喺裏邊，我學到好多嘢啊！雖然係唔係一個神職人員，不過我都希望我做緊嘅工作，關懷雙社嘅工作係得到教會嘅支持，得到教會嘅要行佢哋嗰個要行佢哋嗰個保安工作嘅。咁入到嚟我哋嘅商場，當然都係好多名牌啦。咁但係我更加欣賞係佢哋呢一個花嘅 decoration 係好靚好靚嘅。咁呢一啲地方其實我自己對於名牌就真係興趣唔大㗎啦，反而係佢哋對人嘅包容係我更加欣賞嘅。咁我都希望教會係願意俾出嚟去包容小眾、包容雙性人。我哋希望教會能夠帶頭去對雙性嘅小朋友做保護，教會帶頭去推動社會接受，推動父母關懷雙性嘅小朋友。我成日都覺得，如果喺有一日全世界都已經接受同埋關懷、包容、保護雙性人，但係唔係由教會去推動或者發起或者完成，我覺得係真係有啲說不過去。所以我係鼓勵教會應該係要將雙性嘅小朋友帶到去神嗰度，而唔係鼓勵父母將雙性嘅小朋友帶去做性器官嘅修正。其實根本唔係叫修正，根本就係一個殘酷嘅傷害。喺藍天之上有神明喺度睇住，今日鼓吹將雙性小朋友去改造、去殘害嘅人，將來係要面對上天嘅審判。可能我咁樣講有啲過分，但係呢個真係一個現實。咁但係大家 live 咁樣去睇咗一個咁靚嘅一個花道，一個彩虹之道，希望大家喜歡。咁我聽日返香港，努力繼續去開診照顧需要診症嘅病人，繼續努力去為雙性嘅小朋友發聲音。好啦，我嘅 live 去到呢度，希望你喜歡，再見。